Oops, my baby, you woke up in my bed. Oops, we broke up, we're better off as friends. Now I accidentally need you, I don't know what to do. Oops, baby, I love you. 大家好，今次嘅影片主要分享我哋去廣州增城住嘅2間溫泉度假酒店。上一集呢，就介紹咗性價比高嘅金葉子溫泉度假酒店，有興趣嘅朋友仔可以睇返我哋上一集嘅影片。今集呢，就會分享森林海溫泉度假酒店，主要記錄返去玩嘅過程同埋民珠嘅生日。事不宜遲，馬上開始。係咪好期待呢？大家一齊跟住我哋小腳步出發啦 ！Let's go！一早我哋喺金葉子溫泉度假酒店食完早餐之後就出發，轉去我哋期待已久嘅森林海溫泉度假酒店。出發啦！你喺下一間酒店啦，係咪哋咧？嘿 Go！ Go！ 你過去邊啊？大大。哦，你講乜嘢啊？游水好唔好啊？唔好，點解啊？點解唔好游水啊？點解啊？你玩唔玩水啊？唔玩啊？咁我哋一陣自己玩水啦嘛。你坐喺側邊等我哋，睇住你玩水。好冇2間酒店呢，距離大約係5分鐘嘅車程。我哋好快就準備到啦，即將展開幫民珠慶祝生日嘅一整日活動。一嚟到呢，瞬間呢已經感覺好愉快，主要係因為酒店嘅人流同埋成個環境嘅氣氛，令到大家呢未開始去玩呢已經好期待。可以見到呢成個酒店嘅大堂都好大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要即刻去登記入住先。OK。好想打你啊！咁你攞隻手過嚟，啲公主射你隻手。由於今日我哋嘅寶貝民珠生日啦，所以我喺我哋辦理入住嘅時候呢，特登詢問前台，原來生日正日當日入住酒店嘅話呢，酒店呢係可以免費贈送一個生日蛋糕。其他嘅生日福利呢，就要另外再向水上樂園嘅職員查詢。想知道如果你生日去玩嘅話，仲有啲咩福利嘅話，就記得繼續睇落去啦。喺未參觀我哋嘅房間之前呢，首先同大家分享下呢一間酒店喺網上面提供嘅房間類型先。因為呢一間酒店呢，真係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房型可以選擇。房價比較貴嘅2房1廳空中泳池房型，3房以上嘅溫泉別墅區嘅房型，例如仲有較為熱門主打親子嘅套房。呢一類型主打親子套房嘅裝修風格都有幾款。比較新款嘅樹屋城堡，大致介紹呢啲咧都係比較熱門嘅房型。我哋喺訂房嘅時候咧都心大心細，最後咧我哋就決定訂圓景溫泉雙床套房。喺網上面睇咧，呢間房型咧相對比較少人介紹，而且呢個房型數量較少。準備好開箱我哋嘅酒店房啦！好大好大。大唔大？嗰年。哇！超大水上樂園。邊度超大水上樂園啊？邊個超大水上樂園啊？嗰邊噶，哇！不過呢度出邊係工地整緊嘢嘅，所以呢個超大水上樂園呢？呢度有咁多水車。收翻返嚟再浸浴啦。玩水先啦。梗啦。呢一間雙床套房呢，淨係得一個洗手間，就有些少唔方便。呢一間酒店呢，係主打玩樂嘅親子酒店，所以呢，可以見到呢已經好貼心咁樣呢準備好小朋友嘅用品。依家呢，就開估話俾大家聽，呢一間房間呢，我哋係訂咗幾多錢？我哋訂嘅時候呢，係旺季嘅平日，房間呢，係可以入住4位嘅成人，房價呢，就約莫係2000人民幣一晚。平均人均呢就500蚊，價錢係大約俾大家參考。當然，如果係假期、旺季或者係淡季嘅價錢都有所變動。琴日嗰個係一個冇一個熱鬧嘅感覺，呢度一嚟到呢，就已經覺得好開心。喂，你中
着翻件衫啊！哦，好大個口啊！啱唔啱啊？等陣咯，等咗幾個鐘。係咁噶啦，整埋啲嘢，又入埋房，又換下衫。買呢個嗰邊，嗰邊。我哋要喺度玩。啲小朋友咧一落到下面咧，見到咁大個泳池咧，已經開始失控。但我哋嘅首要目標咧係先出發去水上樂園玩。其實酒店嘅網站上面咧係講明咧，酒店係3點之後先提供到房間俾我哋。不過可能因為我哋平日去嘅關係啦，房源冇咁緊張，所以咧就好彩，我哋11點去到嘅時候咧，酒店就已經可以即刻提供到房間俾我哋。如果唔想嘥時間，想早啲去玩，酒店又未俾到房間嘅話咧，其實咧係可以先登記入住，寄存行李，之後咧去水上樂園嘅更衣室先換衫去玩水先。我哋依家去到水上樂園，準備入去玩水啦。不過喺入場之前咧，有一樣好重要嘅要做嘅，就係咧我哋影低咗壽星嘅證件，然之後咧就俾職員睇，領取當日嘅生日福利。一齊睇下壽星有啲咩嘢福利啦。其中一點咧就係可以5折咁樣購買水上樂園嘅門票。不過其實如果你係入住酒店嘅話，已經包埋水上樂園門票咧，就用唔着啦呢個優惠。你已經有粉色的。這個誰領域的呢？另外最重要一個福利咧，就係佢額外俾嗰條手帶，嗰一條咧係 VIP 嘅手帶。除咗生日嘅壽星有之外咧，佢同行嘅親友咧都會有一條 VIP 手帶，可以一齊快速玩水上樂園園區6個指定嘅項目。如果喺人多嘅時候咧，減少咗啲排隊時間咧，係的確幾開心。思敏，託你生日福利，我哋全部都有 VIP 手帶，可以快速玩啊！有啲項目可以快速玩，唔使排隊。入閘嘅時候咧，每一個人咧都需要做呢個人臉識別，方便咧你嗰日咧可以自由進出。另外一樣重點咧就係入閘嗰時要留意，酒店嘅住客咧入咗閘之後咧，可以去左手邊緊更衣室嘅位置去拎喺水上樂園用嘅毛巾，因為如果唔係酒店嘅住客嘅話咧，樂園係唔會提供毛巾。又係你做，我又係做呢啲角色。依家開始正式進入樂園去玩啦！成個水上樂園咧大致咧就分2個區域，一邊咧就係戶外區域，主要咧就係大型嘅水上設施、人造沙灘；另外一邊咧就係室內區域，直接通去室內嘅兒童水上樂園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去室內嘅兒童水上樂園，嗰度咧會比較適合低年齡嘅小朋友玩，而且唔怕落雨，亦都唔怕曬。一入到去咧，其實都見到佢嘅室內區域咧都幾大，而且以平日嚟講咧，去到都比我哋想象中多人。入到去室內水上樂園咧，都見到有幾個溫泉池可以俾大家浸下。瞓低齊啦，過嚟啊！哇，俾手拍媽咪，哇，犀利啊！你唔歡迎我嘅？我諗住小朋友下面歡迎我啊嘛，點解冇人喺度歡迎我嘅？哦，耶，犀利啊！哦，下個係邊個？哇！我哋一睇迎接3姨，迎接3姨，撥個身。係咪啊？好，撥個身。除咗俾啲低年紀嘅小朋友玩嘅水滑梯之外，現場呢仲有一個造浪池，仲有啲需要身高限制嘅水上設施。喺下面玩完一輪之後呢，我哋依家呢就開始上去2樓、3樓。2樓、3樓呢分別有啲好長嘅水滑梯啦，同埋有水上過山車。敏珠準備好玩第一條嘅水上過山車，你睇下佢個樣幾興奮。小朋友呢玩呢個水上過山車呢係有身高限制，小朋友呢身高呢係要超過120cm，而且體重係超過20kg 先可以玩到。
喺排隊去玩之前呢，職員係非常之嚴謹啦，一定要你度高磅重先可以俾你入去排隊玩。我都唔識。嚇？我玩啦！哦！誒？點喺度嘅？嚇？點解喺度嘅？點解喺呢度出嚟嘅？我以為喺頭先隔離嗰個窿出嚟添，原來唔係㗎。呢邊有水上過山車，咁呢邊又排咩㗎？原來呢，玩室內嘅水上過山車呢，出到嚟呢係變咗喺戶外嘅區域，跟住呢，再排隊嘅呢，就係玩第二條嘅水上過山車。排咩啊？排啊！去咗排隊嘅時候呢，就醒起我哋手上呢有一條 VIP 嘅手帶可以用。第二條嘅水上過山車呢，就可以用呢一條快速手帶。所以呢，我哋玩完第一條水上過山車之後呢，就可以無縫銜接咁即刻可以去玩第二條水上過山車啦。落嚟先我，落嚟先我。你得我？我未得啊！你上得我，係我聽錯，唔好意思。呀！OK，出發 ，Let's go！都比想象中快嘅喎！都比想象中快喎！其他冇得上去㗎，唔知咧，我覺得應該係平穩喎。哦！我以為會衝落去嘅添。佢唔算話好刺激嘅先話呢個係嘛？嚇？啲恐怖啫，都唔算刺激。佢過咗嘛，佢都冇衝落去。其實兩條水上過山車呢都大同小異，速度呢都算快嘅，但係就冇離心力。第二條水上過山車嘅出口呢，就去返室內嘅水上樂園。我覺得佢呢個設計都幾好，有啲意想不到。玩完室內嘅水上樂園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其他地方探索下，睇下仲有啲乜嘢玩。我哋而家漂流咯！接感小孩高分，谢谢。唉，冇事啦。你不要過來啊！冇人過嚟呢度。你做乜嘢？唔關我事啊！漂流呢，我哋大約就玩咗3個圈度啦，但係突然之間呢，就落好大雨，所以呢，我哋就要撤退啦。其實喺近室內水上樂園嘅附近，都仲有其他嘅項目可以玩，但係其他嗰啲呢，都普遍需要有身高限制。咁我哋主要都係陪小朋友去玩，所以佢哋玩唔到嗰啲呢，我哋都冇去體驗。同埋順帶一提，入到園區呢，因為唔會再有毛巾提供，
咁我哋咧就將我哋啲毛巾同埋用品放埋一齊，結果咧我哋嘅毛巾咧都喺唔知情嘅情況之下咧，俾人拎走咗幾條。落大雨係咪啊？兩個。返去酒店沖完涼之後呢，我哋就落咗下面食自助晚餐。除咗自助餐之外呢，旁邊呢仲有一間食中菜嘅餐廳。我哋訂房嘅價格呢係冇包含自助晚餐嘅，不過呢就可以去到餐廳入座嘅時候即時加購。成人呢就係198蚊一位，兒童呢就屬於1.2米至到1.5米，係108蚊一位。1.2米以下嘅小朋友呢就免費。用餐時間呢就係晚上6點至到8點半。入到去呢，見到現場呢都幾多人。場地咧都足夠大，食物嘅種類咧同埋款式咧都幾有驚喜，選擇性都幾多，而且綜合嚟講，食物嘅味道上面咧品質都偏高，大家都一致覺得呢一間酒店嘅自助晚餐咧食物出品咧係幾好，小朋友就更加唔使講，完全係享受食自助餐嘅樂趣。講到呢度咧就俾個小提示大家，酒店嘅水上樂園咧喺假日或者不定期嘅時候咧，晚上咧係會有煙花表演。好似我哋去嗰日呢，晚上8點呢就有呢個煙花表演。但係呢，因為我哋嗰日呢決定去食自助晚餐，而且呢，佢嘅表演呢係喺水上樂園入邊，時間上呢都比較趕急。最後呢，我哋就決定唔睇呢個煙花表演，慢慢享受我哋嘅晚餐。最後呢，就俾大家快速咁樣睇下佢嘅甜品區有啲乜嘢。我哋呢對呢個自助晚餐嚟講呢係幾滿意嘅。食完呢一個自助晚餐之後呢，我哋就梗係未完啦。食完晚餐嘅時間呢，都仲尚早，先至係8點半，就梗係要俾啲小朋友去消化下，放下電。去邊度放電呢？冇錯，我哋就去咗兒童遊樂室。呢一個兒童遊樂室呢，就開放到晚上10點鐘，位置呢，就喺酒店主樓嘅泳池旁邊。如果冇物嘅話呢，需要現場買物俾小朋友先至可以入去玩。趁住小朋友去玩嘅時間呢，我哋有一樣非常之神秘嘅任務要去做。就係今晚嘅壓軸活動。好，我哋而家返嚟開工，慶祝思文生日。Happy birthday！ 我哋而家要佈置下間房先，俾啲 surprise 思文。我哋出翻去啦要。我哋 already decoration 喺呢邊。哦，備咗一大箱，係一大箱。不過其實都唔算好多嘢嘅。我哋咧。開工，做嘢，揸緊時間，工作。下次唔好買咁大嘅氣球。嚇？係因為買大所以咧先至唔使搬咁多個啊。其實係幫助咗你㗎。啊，籌備已經幫咗好多㗎。因為買得大，因為唔使搬嗰個係咪？有冇吹到面車有崇拜？好，點不同就淨係呢個大風㗎，都係。我今日做7字啊！我已經唔得啦，點算啊？有冇補救啊？黐膠紙咯。
終於完成咗我哋簡單又溫馨嘅佈置啦！文豬豬7歲快樂！之後呢，就係佢最期待嘅拆禮物環節。身體健康聰明靚仔。要咩禮物？呢個祝福咯，祝福嘅禮物嚟噶啦。再敲下，再敲下。好新型啊！呢個係自選玩具，係2E嘅，你自己揀玩具或者揀份中意嘅禮物。有禮物。嘈晒音。呢個係咩啊？咩？我睇。哦，呢個係斯文豬 DIY 鎖匙扣。我有啦呢個。呢個提早送咗俾你啊嘛，個特別大獎就係咩啊？行李箱。係啦，就係呢個電動行李箱啦，開唔開心？對於今日你嘅7歲生日點樣？好開心。8歲生日可唔可以食樣禮物？你覺得呢啲好唔好玩啊？好好玩。有咩好玩啊？有咩好玩啊？雞蛋超好玩。炸雞蛋超。咁你對呢個森林海嘅水上樂園咧，或者呢間酒店咧，有咩你分享下？好好玩啊！好忙啊！你哋望住唔係拆禮物喎，係執雞蛋喎。祝大家快高長大，身體健康，聰明伶俐。啱隻小豬咧，仲喺度瞓緊覺，依家咧就係準備落去食早餐。起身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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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食早餐啦！Go go啦！完全冇人理我，全部瞓晒。嘿嘿。嘿嘿，嘿嘿，文文，文文，起身啦！Hi，早晨。第二日嘅朝頭早呢，我哋就去返琴日食自助晚餐嘅地方，就去食酒店包含嘅自助早餐。略略俾大家睇下有啲乜嘢食。其實佢以早餐嚟講呢，算係相當豐富，味道上都中規中矩，勝在選擇多。早餐嘅時間呢係7點至到10點，
明顯咧比夜晚嘅自助餐時間咧係更加多人。如果太遲去到嘅咧，分分鐘要等位或者有機會唔夠位坐。不過咧佢就方便，如果想瞓晏啲唔夠時間內食早餐嘅話，可以憑房卡叫親友幫你打包食物，職員咧就會根據房卡嘅入住人數而提供外賣盒。每一個人咧係可以有一個長方形同埋一個圓形嘅外賣盒。好似嗰日3姨咁樣咧，佢唔想咁早起身咧，我哋就打包咗啲早餐翻嚟俾佢食。食飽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就爭取時間繼續去玩。去玩之前呢，我哋先退咗房，寄存咗行李先。有一樣好重要嘅事情提提大家，記得保留琴日去水上樂園玩嗰條舊手帶。退房嘅時候呢，用舊手帶同啲職員換一條新嘅手帶，咁就可以繼續入去水上樂園玩啦。同埋可以喺酒店大堂詢問職員，拎取喺水上樂園嘅儲物櫃鎖匙。放低完貴重物品同埋衣服之後，我哋就再次進入水上樂園啦。喺更衣室入邊呢，係有一個出口可以直接出到去。一出去呢，就係一個室內嘅泳池，旁邊呢，仲有一個按摩嘅地方。略略睇過按摩嘅價錢呢都偏貴。沿住呢一條橋出咗去，嗰邊呢，就係比較接近去戶外嘅區域，去沙灘嗰邊。今日呢，就主要係去我哋前一日未去過、未玩過嘅嘢。首先呢，一嚟到呢，就係去咗小朋友琴日已經好想去玩但係未玩到嘅捉魚。喺呢個捉魚區呢，係可以另外付費去購買啲工具。你哋估下佢哋最尾捉到幾多條魚？答案係一條都冇。因為啲魚實在太難捉啦，但係就算捉到魚，又拎唔到返香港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出發去沙灘泳池嗰邊。今日嘅天氣呢，超級好天，而且呢，明顯呢多咗唔少人，周圍呢都充滿住熱鬧嘅歡笑聲。呢邊嘅區域呢，就有更加多大型嘅水上設施，適合啲比較中意刺激嘅朋友。當然啦，小朋友都有嘢可以玩嘅。除咗呢個水上樂園之外，仲有額外付費嘅直升機體驗。刺激嘅大型水上設施，人造沙灘區，呢一個呢，真係小朋友嘅最愛，玩極都唔厭，可以喺度逗留好長嘅時間。喺沙灘區嘅對出呢，就係一個大型嘅泳池，同埋呢，可以喺湖邊嗰度玩爬船。一齊落去好嗎？點解呀？啊？點解你唔落去嘅？使唔使捉吉仔啊？係咪啊？哎呦，浸腳得啦！哇！嗰個水，哇！呢一間酒店嘅水上樂園呢，真係夠晒大，有好多唔同嘅嘢可以玩。趁住小朋友玩緊嘅時間呢，我哋大人呢就輪到去玩啲刺激嘅機動遊戲。點不知就有日冇得玩。我唔夠重，所以咧就好似去咗兒童樂園咁樣咧，同啲唔夠重啊、唔夠高嘅小朋友一齊。其實去玩呢啲爬梯，不過都高嘅。唉，之後就有呢個樂園真係。冇錯啦，就因為咧比較刺激啲嘅機動遊戲，除咗身高限制需要1.4米以上之外，同樣需要體重超過90 kg 先可以玩得。換言之，如果你是但一樣唔達標嘅話咧，都冇得玩。終於唔空虛啦呢個滑梯。最後小總結，成個樂園咧都非常之好玩。喺玩方面咧係絕對優勝，娛樂嘅項目都多，設施又新，絕對係可以令你玩足2日1夜又唔會悶，超適合親子同埋一家大細去玩。不過如果好似我哋3姨咁嘅青少年呢，夠高但係唔夠重嘅話呢，就的確會有啲失望。講完優點之後呢，就講下缺點。位置呢係比較偏遠，房價呢喺假日嘅時候比較浮動，而且假日太多人嘅時候呢，體驗感可能會比較差。好開心可以分享到我嘅生日旅行俾大家，我已經玩到斷咗電啦，拜拜。